ICT Module D Chapter 4。好啦，第四課簡單嚟講，選擇結構即係 if 啦 ，if else、switch case。如果你已經好熟咧，基本上都成課都唔使睇噶啦。咁唔使睇係咪即係咪會講咧嚇？咁當然唔係啦嚇。如果唔係錄嚟做咩咧？好啦，廢話少講，序列結構。即係打直啦，之前做咗個輸入話事，跟住轉換涉事。咁呢一個咧好簡單嘅，就係輸入提示用戶輸入資料，跟住處理轉換啦，最後輸出。呢個咧為之一個叫做序列結構或者順序結構啦。好啦，咁係冇 if 嘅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變少少啦。就係多咗下面一句，36.8大過36.8或者等於36.8就係發燒啦。咁呢一個咧，我哋多咗一個啦，將佢做轉換，轉做話事啦。轉完之後咧，睇下幾多度，大過等於36.8。咁大家咧留意咧 ，if 之後咧有括號嘅，咁啊冇分號啦。跟住咧下面一句就 print。咁咧如果 if 下邊即係做一樣嘢咧，只係一行咧。咁咧你唔需要括號嘅。咁如果咧有多過一行嘅話咧，你就括住佢啦。咁好似呢個情況咧，就我當係咁樣啦。上面嗰個 if 嘅you have fever。咁如果你想加多句 go to see doctor 咁樣。咁咧，由於呢個 if 咧下邊有兩句，咁你咧就要用個括號括住佢啦。咁我依家咧特登就唔括住，咁我哋就當咩啦？我哋當依家35度啦。咁因為佢 alright 啊 ，else 呢個，咁佢冇行到啦。咁我再溫多次啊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我再 run 多次，即係原來我頭先冇標到啊。咁你會見到咧多咗紅色，咁咧因為呢一度咧有兩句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括起佢啦。好，溫完再溫啦。咁你見到咧 OK 啦。咁咧我依家行39度。咦？哦，因為呢一個係話事嚟嘅，我錯咗，唔係39度。再嚟，咁咧110度啦，110度好自然咧，梗係燒到就嚟死啦咁要 have fever，go to see doctor。好，咁你見到咧，我再炒翻去，跟住再 run， 再標一標啦。你發覺咧有個紅色嗰句嘅，佢就話俾你聽咧 error else without a previous if。因為咧呢一度佢有兩句嘅，咁佢行完呢句之後咧，咁應該就要揾翻個 else 嘅。咁但係你見到佢揾唔到啦，因為佢當佢有第二句。咁所以咧，你記住咧，凡親有多過一句嘅話咧，你就要括起佢。咁 else 嘅結果都係一樣嘅。else 都係 else 後邊咧 ，else 後邊呢度呢一句咧就唔使括弧嘅。如果要多一句咧，就要括弧啦。咁呢份碌書成份都冇講過。好，咁冇乜特別啦。呢一個下邊嗰大扎嘢就係講翻個流程圖啦。咁即係可以唔使理佢啦。呢個佢講完一大扎是同否啦。因為否嘅話，我哋呢度咧，否嘅話冇 else 啊，否咁啊，所以即刻離開咗啦，所以就係依句。咁咧，你留意啦，呢一句咧好緊要嘅，就係大家咧記住 if 裏邊咧，通常都會縮排，縮排，咁你自己 highlight 佢啦，縮排呢度 if 裏邊，咁就係我哋呢個啦，我哋會褪一格嘅。
咁原因就係咧，我試下咧去翻你份碌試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咁咧，照 run 咧係冇問題嘅，係完全冇問題。咁但係點樣睇落咧就唔舒服啦，因為咧稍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會有2-3個嘅嵌套 if 啊。咁如果你唔褪入去咧，就如呢個 else 裏邊又有多 if 咧，你唔褪入去咧就睇得好辛苦啦。咁全部都冇晒嘅話咧，一排過咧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咁記住咧，凡親一個 if 咧就褪一格，兩個 if 咧再褪一格，就好似我咁啦。呢個 if 咧下面褪咗一格 ，else 呢個 if 同 else 係都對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 else 裏邊又再多個 if， 咁呢度咧褪咗啦。因為 if 裏邊咧又再褪一格，咁咧睇落你會見到好清楚啦。即係啲人咧會好清楚知道，哦，呢度呢一紮咧，呢個 if 同 else 係一對嘅。呢兩排咧就另一對。好，繼續。好，咁下邊咧就一啲運算嘅關係符號啦。咁等於、不等於啦，細於、大於、大小於、等於。好啦，個不等於咧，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我哋之後有感嘆號啦，感嘆號等於即係不等於啦。下邊人都會有講噶啦，下邊冇講嘅話，咁但係你會知啦。咁我哋比較嘅時候咧，就係咦呢度咧數字就好易睇啦，4同5。咁英文字母 A 細過 B 係 true 定 false 咧？咁樣咁我呢度咧好簡單，你諗翻咧 ASCII 曲就知噶啦。ASCII 曲咧如果65咧，A 咧就係65嘅，B 咧就係66，定係調轉咗咧？係啦 ，A 咧就係65，B 就係66，咁所以咧65係細過66，所以咧 A 係細過 B 嘅。咁細階 A 又點咧？細階 A 咧係97嘅，咁細階 A 咧係唔係細過大階 A 呢個 false 嘅？所以0啦呢度。細階 A、大階 A 係咪細過細階 A 咧？呢個係嘅。好，咁咧呢度又講晒啦。好，咁大家咧就望下，繼續望下呢個第4章嘅例題3。咁呢度都好簡單啦，呢度。咁呢度咧，你會將兩個條件咧就係放埋一齊。咁我哋咧就會用 and 或者 or 啊去擺埋一齊噶。呢一度呢兩個符號 and 擺兩個符號，即係咧 and 啊呢個係。如果係or話咧，就係兩個打直嘅符號。咁下邊咧呢度有寫噶啦，和呢個或咧呢個感嘆號係錯嘅，呢個自己改翻去啦，係呢個兩行直線，即係咧 keyboard 右手邊 enter 上面嗰個行掣啊，呢度請你改翻去啊自己。咁有改嘅就。你望下側邊嗰個咧，會問到睇完呢課未？咁如果佢話睇完，但係你望下呢度有冇改，你就知佢有冇睇過啦。咁啊唔使出聲嘅。好，咁即係你唔使出聲，即係唔使同佢講，即係你同我講得啦。你同我講話阿 Sir，佢個我話個或咧，我話冇改到啊。或者你同我講佢係我啊，佢係，咁我就明噶啦。咁上面呢個講咩咧嚇？呢個就係身高要大過等於163，同埋體重大過50，咁都係咧攞輸入啦嚇。佢都係咧宣告咗個 flow 啦，攞個輸入擺落嗰個顯示用 %f 嚟攞啦，即係 floating point 啦，用浮點數嚟攞。好，咁跟住咧你會見到咧163同埋50公斤。咁咧就達到最低標準啦。咁另外嗰啲其餘情況咧，都係是但一個唔達標準嘅，因為呢個係 and 嚟嘅，一定要同時間符合佢先會編出嚟嘅。咁下邊啲表咧都有啲增值表啦，truth table。咁我哋唔多講啦。
即係都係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下邊要注意呢，就係多個條件擺埋一齊啦。User ID 係有黃啦 ，password 係1234啦，或者 security level 係等於1。咁即係呢，一係佢個打個名阿黃密碼1234就呢條件符合啦，或者本身呢，佢係呢個超然嘅特首啦 ，security level 夠高啦，咁佢就可以都符合啦，因為我話嚟嘅是但一個。咁個情況就係咩呢？我哋有時呢會想加個括號俾佢，咁你會見到呢下邊嗰個呢就係成個括晒，咁呢係唔影響嗰個結果嘅。咁呢度呢就係啦，冗餘括號呢啲多餘嘅括號呢係提高可讀性啊，咁又係可讀性咯，請你呢又再括起佢啦。冗餘括號。即係咧，好似我之前所講，A 等於 B 加 C 減 C，A 加 B 減 C 咁樣，即係括弧 A 加 B 減 C。之前我哋都睇咗噶啦。呢個 A 加 B 咧，個括號係唔需要嘅，但係咧我哋可以增加提高可讀性，大家留意啦。好啦 ，Chapter 4又有實習咯。好，咁呢個實習呢，留意啦。港鐵有一條規例，任何滿3歲嘅小童身高超過100 cm 均必須購票。咁即係點呢？4歲唔使講啦，幾高幾多歲以上一定要購票啦。咁佢得50 cm 小矮人4歲10歲都好，15歲佢都要俾錢噶啦。第二個3歲低過100 cm 咁都要俾錢啦，因為佢3歲或以上啦。好啦，下邊最底個先，最底個呢2歲未夠3歲啦，身高又唔超過100，咁佢呢唔需要購票啦。上面嗰個留意啦，佢未夠3歲，但係身高超過100就要俾錢咯。咁呢開頭我都懷疑地鐵係咪真係有呢個例㗎，我即刻上網睇下啦。咁我哋揾到啦，話小童指3歲或以上，為未滿12歲之人士。小童係3至12歲啦。所有身高95厘米或以上之乘客將被視作3歲或以上。即係我唔理佢幾多歲，身高超過95，呢度呢係最新版嘅啦。呢個咁我哋唔好用95啦，我哋用翻我哋呢條題目100 cm 高就俾佢咩啦，就佢要買票啦。請你做呢個 upload 上去 Google Classroom。好，咁繼續多少少啦。因為呢個 if 咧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多咗個 else 啦，多咗 else 其實頭先大家都睇咗噶啦。咁呢個多咗個 else。咁下邊嘅圖大家都好熟悉噶啦。咁有兩個情況啦。你見到呢度呢，通常上面嗰個低過36.8就偏語話 all right。咁我哋呢度加咗個感嘆號俾佢，感嘆號俾佢呢，即係 not 咗佢啦，即係將呢個結果反翻轉去。咁呢度呢，你可以呢，即係做數學或者平時呢，即刻諗起啦。細於嘅相反即係大於或等於。咁我感嘆號咗佢，不等於大，唔等於大於及等於，咁即係小於啦。即係好似689咁啦，中意用呢一個雙重否定句啦。不等於大過等於，唔等於大過等於，我唔知自己講乜。總之呢，你記住將呢個大過等於嘅反轉感嘆號咗去呢，即係小於。咁如果將大於嘅反轉係咩呢？大於嘅相反即係小於或等於啦。好，咁你哋留意下啦，兩個做法都冇問題嘅，其實一樣嘅結果嚟嘅啫。睇下你自己本身呢句語句呢，你想點樣表達俾人睇啦。咁呢個點樣表達係最重要嘅，即係喺寫程式底下。咁即係好似呢，喂，你低過36.8度喎，你冇問題。咦，你唔係大過36.8喎。你唔係大過36.8，你冇問題。咁即係呢句說話，即係你睇下想點樣表達。